Hello， 大家好，阿 Jack 啊，今日咧我哋會嚟到屏山呢度睇咧一個1290幾尺，但係講緊個價錢咧唔超過1000萬嘅一個幾層高嘅單位。你可以話佢係村屋全棟又得，或者你話佢係一個屋仔都得。不過咧，同你哋講定，樓齡咧唔算新，都幾舊添㗎，可能要自己做翻裝修。但係咧佢嘅位置咧就方便啦，由呢一個屏山輕鐵站行到去我而家身處嘅位置。距離屋苑咧仲爭1-2分鐘嘅步程，咁而呢個屋苑咧對面咧都係啱啱好新起嘅公共屋邨。咁而家咧我哋就過去屋苑嘅門口度睇下。而今次咧我哋會睇嘅地方咧就喺佢朗天苑行一條天橋過嚟對面嘅呢一個地方，呢度咧就叫做康平花園。咁佢會咧係一個自己一棟嘅單位啦，通常都係2層高，會有自己嘅天台。但係唯獨是咧，佢個花園咧都會有嘅，不過普遍咧都會係比較窄長啲。咁而今次咧，我哋就會睇一個1290幾尺嘅單位，會連埋一個車位嘅。咁究竟啱唔啱心水？要執幾多裝修咧？我預先同你講定裝修咧係要自己搞嘅。咁就而家就即刻出發睇下啦。咁就康平花園，記住俾 like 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好啦，已經嚟到今次我要帶你去睇嘅呢間叫做屋仔啊，因為今次咧我哋會睇一個咧1293尺，一個唔需要過1000萬嘅單位。第一層咧，啱啱我哋經過咗嘅咧就係呢個單位擁有嘅嗰個車位，平時咧就可以將你嘅車咧直接泊到去屋苑，即係自己間屋啊嘅門口。咁如果有時咧叉電好似而家 Tesla 咁樣咧，就可以直接拉條線出去做叉電啦。首先咧，第一個位置咧就係入門口門後邊嘅一個。呢個你可以叫做衣櫃又得，你可以叫做鞋櫃都得，甚至乎咧，如果你有養魚，想一入嚟望到自己嘅魚缸咧，就索性呢度做一個魚缸。咁普通嘅就一定一家大細嘅大褸、大袋、靴啊嗰啲就擺晒喺呢個 area 啦。咁而接住落嚟咧，轉過嚟咧就係單位裏邊嘅客飯廳啦。呢度嘅空間咧可以話會有2個 area， 除咗咧正常佢會有一個自己嘅細花園之外咧，普通正常嘅活動空間咧都喺我哋呢個身處緊嘅地方。地方係大到咧可以擺一個 L 型嘅 sofa， 然後咧可以一家大細食完飯啦就會喺呢度坐下傾下偈，或者咧呢度會有一個掛牆電視做一個投影幕，就可以自己一個家庭影院，就喺呢一個地方啦。咁而接住落嚟咧，通常咧一間幾層高嘅單位啦，好多時候地下呢一層咧都需要到一間房，可能老人家行動未必太方便，或者擺下雜物都好咧，都要用到嘅呢一間房。咁呢度咧都會有嘅。咁而且咧空間咧，其實除咗你哋眼見嘅呢個 area 之外咧，呢度都仲有少少位可以俾你放埋一個衣櫃啦，或者係放一啲收納嘅空間啦。總之地下會有一間呢啲嘅房。然之後咧，我哋會再行出嚟。首先咧，呢度咧會有一個客廁啦。雖然咧佢地方咧唔算太大，同埋咧業主本身咧準備裝修㗎啦，好多地方咧已經拆咗。咁正常嘅空間咧，佢會影到一個座廁啦，然後有一個可能乾濕咧未必分離嘅空間㗎啦。有熱水爐添嘅。哦，熱水爐喺呢個位置，咁就到時你哋照參考翻喺呢個啦。接住落嚟咧，就行過嚟呢一度，呢個位置咧就係單位裏面嘅廚房。咁廚房嘅話咧，而家就拆晒個廚櫃啊，本身咧係裝好晒廚櫃，咁預計應該係重新裝過。但係如果你哋買咧，可能你哋自己都會做過裝修噶啦，所以咧空間係利用呢個空間咁解啫。咁晾衫咧，有時可能會晾喺度，不過咧呢個單位有天台噶嘛，可能未必會喺度，直接喺天台度晾衫。然後我想咧嚟呢邊。我哋行呢個位置，呢度咧係單位裏邊嘅叫做花園或者叫平台花園啦。因為呢度嘅空間咧，佢本身業主係做咗個頂，本身係會有啲自然光入到嚟嘅。咁而家就封個頂啦，叫做融入埋單位裏邊嘅空間。咁呢度嘅活動大細就係咁樣啦。咁個深度都 OK 嘅，叫做如果有多少少嘅可能狗仔、貓仔需要一個跑動嘅地方，呢度咧間屋就更加大咁解咯。好，跟住咧，我哋上嚟單位呢度嘅單位咧，上邊咧會有3間房、2個洗手間，之後再上就係天台。而家我哋上咗去先啊！上天台之前咧，呢度都仲有多個收納空間嘅。咁喺樓梯底嘅位置啦，仲會有一個 area， 咁都幾深㗎，比我想象之中。
個空間都幾大嘅。好，咁而家我哋就上埋去。樓梯咧呢度嘅闊度咧算係大概2.5尺啦，計埋呢個欄杆位，算比較正常容易行嘅樓梯。咁呢度咧2個洗手間，其中一個洗手間咧就係呢個客廁嚟嘅。咁反而咧個客廁咧比起樓下個空間大好多喎，差唔多我諗個活動空間都夠晒轉身㗎啦呢度都。咁然後呢度咧，我嚟睇嘅時候最滿意咧係主人房，不過我哋一間先睇啊，我睇下呢間先。呢間咧細房細啲嘅，咁但係呢個活動空間咧，雖然佢係細房，但係咧你擺雙人床做3邊落床都得，而且咧呢個位置咧仲會有埋呢個入牆嘅衣櫃位嘅。咁而我哋嘅景觀咧，因為上咗一層咧，望翻去朗天苑嗰邊方向。咁而呢度咧，朗天苑究竟有啲咩特別咧？我哋上埋去天台，我哋再講下啦。跟住我哋睇埋單位先。呢間房應該係最細嘅一間房，咁但係咧活動空間咧都夠晒位，擺床、擺衣櫃、擺書台。衣櫃咧唔使擺喺呢度噶啦，因為門嘅後邊咧呢度仲有一個入牆衣櫃位嘅，就喺門後邊都幾深㗎，唔好話。正常夠用先啦，呢個衣櫃。咁景觀都係望翻啱啱嘅朗天苑噶啦。最後咧嚟到主人房，哇！主人房好大間喎。主人房咧就冇入牆衣櫃位嘅，但係咧你擺 king size、queen size 都好咧，都一定夠晒噶啦。咁如果你話唯一睇裝修嘅時候咧，就係呢啲瓦體唔係幾潮流啊。不過咧，如果你哋買完自己做翻裝修，就會好好多。咁然後呢啲嘅衣櫃位啦，跟住咧洗手間啊，呢度咧都會有一個洗手間。咁佢活動空間除咗我哋而家佢拆咗嘅洗手盆咧，仲會有埋喺另外一邊嘅呢個淋浴間喺呢一度，呢度都仲有一個位置。而接住落嚟咧，我哋睇完呢一層啊嘛，我哋跟住咧就會上埋去天台，我哋上去天台度望下。天台嘅空間咧，通常就攞嚟可能燒下嘢食啦。或者係種下嘢啦，咁而首先嘅第一個位置咧，呢度原本業主係放咗個洗衣機嘅，見到有來水去水嘅。如果佢有時你哋有時有需要都可以參考下、參照翻嘅。咁而呢個 area 咧，地方都算是正嘅，起碼正方形嘅空間、活動空間啊。咁而有半咧係做咗呢個有瓦遮頭、貼皮頂。咁而基本上咧，我哋望翻呢邊咧，就係望翻去輕鐵站啦，我哋可以步行到去到輕鐵站嘅。咁而對面咧就係朗天苑。我想特別講下咧，就係呢一個位置。朗天苑咧，我相信喺我之前拍攝過上月天成嗰個樓盤咧，會有見到佢個規模係有幾咁大，係一個好誇張嘅居屋啊、公屋啊、有一個交匯處、交通交匯處啊、公共交通交匯處嘅一個地方。咁入邊會有商場、巴士站嘅嘢嚟嘅。咁而我哋呢個位置咧，距離屋苑嘅幾步路嘅位置咧，就會有條天橋可以行到過去對面。原本咧以前咧未有呢度嘅時候咧，呢個位置咧可以話係非常之唔方便，因為佢個交通位咧淨係可以靠一架輕鐵喺呢個屏山站呢度上車就去元朗方向。咁第時咧，我諗直接出九龍又好，去返工都好咧，就方便好多啦。對面就係。咁但係景觀咧，其實都差唔多個景觀。未起之前咧，如果咁樣望咧，對面你都係望馬路為主。反而而家咧又會好啲。啊，仲有呢度業主呢度個空間仲有個屋仔喺度嘅，我可以叫櫃啦，係咪？一個防水櫃嘅。呢度係一間好大嘅櫃嘅，要同大家講下。咁呢個櫃咧就個活動空間就等同間房咁滯啦，咁樣。好啦，咁就今次嘅影片咧，呢個單位就睇晒啦。呢個單位咧，我會覺得咧，有好多嘅觀眾啦，成日揾我哋就係，因為有冇啲村屋啊，有冇啲屋苑形式嘅村屋啊？咁呢度咧係屋苑式嘅，咁而且有自己嘅車位啦。咁但係當然啦，樓齡你要咁方便路邊嘅位置咧，佢唔會伸得去邊嘅。咁而呢度咧好多時候裝修都要自己搞翻，
但係勝就勝在咧喺對面嘅位置咧，佢會做咗好多嘅新嘅建築啊，咁變相對於將來交通啦，或者係呢個買賣嘢食嘅供應咧，就會好咗好多，方便好多。咁我覺得呢個屋苑咧，自己做裝修就絕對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冇預算做裝修，想買啲即刻翻嚟自己住咧，呢間可能未必啱。但係如果想自己玩裝修就係呢間，我覺得可以嚟睇下啦，比較下啦。因為佢個銀碼咧，而家講緊業主叫價咧980萬，唔過1000，單位係1290幾尺，咁會有埋一個車位添嘅，仲未計佢花園嗰啲面積。咁我覺得可以諗下啦，比較下啦。咁就今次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多謝你哋收睇。咁就有興趣嚟睇，話我知，我就再約業主開門過嚟呢度睇樓。我哋走啦，拜拜。